第二個部分啦，頭先講咗訓練嘅部分啦，我哋都想講下第二個部分就係多感官嘅活動啦。因為而家好多時候都時興講五感嘅體驗，即係話係聽覺啊、視覺啊、味覺啊或者觸覺啊呢啲嘅五官嘅感受啦。咁啊，先交俾 Michael 你講下啦。你哋喺即係院友嗰方面，院舍嗰度有啲咩嘅多感官嘅活動去俾院友呢？咁好咁啊，唔該晒。咁其實我哋儀器咧就引入嘅時候咧，就引入咗主要兩種嘅。咁但係用嘅時候咧，就發揮得更加多啦。咁呢個咧就其實屬於一個係咪多感官呢？佢呢度解釋下先啦。呢個互動嘅電子資訊屏咧係一個互動成分好高嘅一個器材嚟嘅嚇。咁啊，裡面嘅嗰個硬件咧，大家可以想像就係嗰啲快餐店點餐機啦嚇，即係唔係話好高科技嘅嘢嚟嘅。咁但係咧，裡面個軟件咧，我哋專登寫出嚟咧，就係希望個院友有時我哋個訓練得朝九晚五，跟住或者星期六日假期，其實我哋都唔開嘅嚇。咁佢有咩做咧？我哋就係想有部機，我哋唔講嘢嘅，都希望佢自己主動去做。咁同我哋個理念就係充實佢嘅日常，唔好等佢咁得閒嗰個理念有關嘅嚇。咁譬如依家呢部機咧，就簡單講咧，就係佢可以有啲資訊提供啦。咁譬如嗰度見到有張 poster 喎，咁佢可以係睇到呢個 poster 個活動好吸引，可以撳報名。咁我哋後台就收到佢個報名嚇。咁而仲有一啲咧，就係譬如佢購買一啲零食啊，或者換一啲我哋所講嘅 token。我哋院舍有個系統，就訓練得越多，佢嘅 token 越多嘅，多勞多得嚇。咁可以換好多工賺錢，打工賺錢。咁有鼓勵啊，有進步啊嚇。咁甚至乎可以係生活用品嘅，有啲係佢手工藝整出嚟嘅產品，譬如我哋嘅畫作啊，有啲係冷衫啊、冷頸巾啊，佢都可以換嘅嚇。咁呢度咧，佢可以喺呢個平台嗰度咧撳佢自己喜歡嘅嗰個物品啦嚇，嘢飲嘢食唔再講啦嚇。咁最新咧，我哋引入咗兩個 AI 嘅元素嘅。咁一個咧就係 AI 相簿嚇，可以咧俾佢咧撳入呢個功能裏面咧，佢可以揀翻一個風格，譬如旅遊風格啊，去到長城啊、鐵塔啊嚇等等嘅嘢咧，佢就撳完個掣，擺自己個樣落去咧，就好似去咗旅行咁。咁啊少少咧就係令到佢咧平時同埋幾個即係嗰啲良朋好友咧，不如一齊去撳下張相啦。咁啊影完張相咧，我今次去咗可能中國啊，去咗瑞士啊，咁啊俾佢一個咧好特別嘅體驗。而張相咧，佢可以留喺個相簿裏面。咁呢個機嘅後台亦都有個智能化嘅功能咧，就係幫佢篩選啲相嘅。有時我哋影完好多相，啲相咪唔知點俾翻佢嘅。呢度佢可以用個面容識別，就幫佢歸類翻咧係屬於呢個譬如陳小明嘅咁樣。咁佢好快脆，佢可以攞到自己嘅相簿啦。可以佢屋企人嚟嘅時候咧，可以分享俾屋企人睇啦。咁仲有好多㗎，譬如嗰啲卡通啊，或者日本動畫有啲樣，我哋早排都玩得好開心嗰類嘅相啦嚇。咁佢哋做嘅就係希望佢哋咧其他時間都充實啲。咁另外仲有一個咧 AI 嘅機械人嚇。咁而家我哋訓練緊佢嘅，咁就俾咗好多咧我哋自己新生會都有好多嗰啲身心靈有關嗰啲嘅內容，佢咧俾佢學習。咁佢咧根據呢啲嘅學習內容咧，就可以同我哋院友傾偈咧。譬如呢度講話我瞓唔着覺點算啊，咁佢就會有個咧 AI 嘅邏輯咧，同佢講翻一啲可能建議佢嘅嘢啊，又或者係當佢唔識答嘅時候，佢都會話你可以揾翻你啲職員去同你傾喎嚇。咁呢個我哋相信就係咧，我哋有啲院友好中意揾人傾偈嘅，而我又唔可以同佢傾咁多喎嚇。呢個大家都理解係咪啊？咁你撳部機，個機可以同佢傾，佢係語音輸入就語音出聲咁變咗我哋咧就真係而家未上架，不過咧今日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咗先。我覺得咁會可能令我哋個工作嘅時間咧減到一部分出嚟，係唔使同佢傾好多佢重複嘅話題，叫佢你同電腦傾啊，電腦裡面有譬如機械人小姐好好嘅。你可唔可以有得揀男仔或者女仔？我哋係整咗4個模樣嘅一男一女，首先分開先啦。另外一個專業版就同你講啲説教啲嘅，一個 casual 版咧就係同你講啲好玩，即係佢係以一個同你朋友方式講嚇。咁專業版相對就係擺咗好多我哋嗰啲內容落去叫你你應該每日3餐要點食好認真嘅嚇。咁有4個 icon 俾佢揀。
你頭先講第一個呢個就係嗰個資訊屏啦。咁啊第二個咧，呢個就係呢個就真係多感官治療啦嚇。咁呢個器材呢，就係多感官柱啦。咁我哋會推入一啲房間裏面呢，就將佢瞬間就變成一個多感官嘅房間啦。咁啊可以去到佢哋嘅病床。咁譬如我哋嘅院友呢，有部分呢，就唔係好方便呢，係去我哋嘅治療室嘅，可能比較多時間臥床嘅。咁啊成部機推入去咯，加埋有啲譬如。佢裡面有埋個音樂功能啦，有埋其他嗰啲 sensory 有味啦，即係香薰啦，有歌啦，有視覺啦，咁我哋就會再派一啲觸感球啊，或者係運動球俾佢，咁啊連埋啲手部機能啦咁等等嘅嘢，就俾佢咧喺個房間都可以用得到。咁我哋一推入個房，可能有6個人喺度，咁就好似開咗小組咁樣噶啦咁至於隔離呢個呢，就係一個我哋叫做虛擬實境裸眼嘅，即係唔需要戴個 goggle 咁啊，等我哋院友坐到入去呢，其實佢好似個攝影棚咁嘅啫，入到去呢，就可以三面連埋個頂都會見到啲影像，咁就好似呢度呢有個圖呢，就佢瞬間去到某個地區，可能呢度係萬里長城咁啊，佢可以做好看咁呢個係擺喺一個我哋叫多感官治療室裏面當呢個房呢，如果係拎走依套器材嘅話呢，嗰間房亦都有好多多感官嘅儀器呢，係俾佢用翻一個我哋好叫做典型嘅多感官治療室，就俾佢 calm down啊，或者係精神啲啊咁樣嘅。我追問一下，你頭先講到呢個係裸眼嘅一個即係虛擬實境啦。咁點解你到當初去買嘅時候呢，唔考慮即係戴眼鏡嗰種呢？即係我哋院呢就23年尾開嘅，咁啊開始諗嘅時候呢，其實咁啱呢就 pandemic 啦，即係大家都知道好多嗰啲防感染措施啦。咁啊，我哋諗到如果有樣嘢唔使話大家共用嘅，會唔會好啲呢？咁所以就有呢個 idea 喺度嘅，就唔使用任何眼鏡啦，入去就喺呢個環境裡面就有個虛擬實境嘅現象。佢好多功能㗎，可以係有啲生活功能，譬如搭巴士啊、去銀行啊、去醫院啊，咁呢啲都係可以幫我日常呢，俾佢哋一啲外出訓練之前呢，適應下、學習下先，然之後出到去呢，我知道佢已經有某個程度嘅掌握。咁啊，我亦都知道啦 ，Gloria 就除咗係社工之外啦，咁亦都對於藝術治療啦、香薰治療啦，同埋一啲音樂治療咧，都好有興趣嘅。咁所以你哋中心亦都會舉辦可能呢類型嘅多感官嘅活動啦。咁或者請 Gloria 分享下你哋中心可能有啲咩嘅多感官嘅活動係會舉辦嘅。頭先你講嘅藝術治療啊、音樂治療啊、香薰治療都我哋全部都有㗎啦。我哋仲要加多個園藝治療添，係啦，因為我哋近期都推園藝治療，都推咗2-3年啦，咁就覺得係一個好好嘅輔助治療咧，去幫老人家去令佢哋嘅身心靈都可以健康，因為精神健康喺呢段時間我哋成日都講嘅。咁其實園藝治療係一個輔助治療，希望可以幫到老人家可以一個社交嘅聯繫啦，亦可以令到佢一個生命教育嘅。咁呢個都係到老年人需要嘅一個教育啦。咁我哋其實園藝治療都好多感官嘅。當你手把手去挖泥啊，去聞一啲香草類嘅嘢咧，呢啲全部都係一啲五感嘅治療啦。咁加上我哋其實都會配合翻一啲智能科技嘅，因為我哋有智能種植機，係啦，咁就可以令到嗰個農作品咧，其實嗰個收成咧係會比即係自己種咧係會有好效果嘅。因為可能我哋俾個種子翻去老人家去種嘅時候咧，佢哋嘅照顧未必唔識啦，或者係唔記得啦。咁但係如果有智能種植機擺喺我哋中心，你日日定期嚟望下佢，係啦，咁然之後咧，佢哋見到自己嘅植物慢慢成長嘅時候呢，係佢哋會有一種喜悅感嘅。加上真係種植機嘅話呢，喺我哋中心，我哋其實窗唔係好多，咁但係有呢啲儀器嘅時候呢，咁佢哋即使唔會被風雨去侵蝕啦，亦可以令到老人家風雨不改都可以上嚟望住自己嘅植物呢，咁係都幾開心嘅。咁同埋最後我哋一定會將個羅馬生菜呢切割出嚟，然之後攞嚟食個沙律嘅。哇，幾 fresh 啊，係啦，咁又有一個好好嘅體驗咯。
係啦。種植機咧都好多唔同嘅供應商都有，我哋智靈會下邊都有展示嘅，一陣大家可以參觀。好啊，好啊。咁另外其實我哋都有用香薰治療啦，雖然可能你話同科技唔係好一個好大嘅 linkage 啦，咁但係香薰治療確實係可以幫到長者啦、護老者咧佢哋嘅身心健康嘅。香薰治療係一個我係一個香薰治療師，所以講起呢個話題就可能講唔斷啊。係啦，咁其實係可以用一精油咧去幫助老人家啲身體嘅健康嘅。佢哋嘅長期痛症咧，其實我哋實測過都係做過研究咧，其實我哋只係幫佢按摩15分鐘，佢哋嘅痛症都已經可以完全減少，而且佢哋有另外一個副作用就係嗰晚會瞓得好啲，咁係一個好好嘅副作用啦。係啦，咁另外唔同嘅味道啦，可能係一啲比較果皮類嘅味道咧，佢哋聞咗嗰個感覺係會舒服啦，咁同埋令個情緒可以 calm down 嘅。咁如果呢啲味道俾認知障礙症嘅老人家聞咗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嘅一啲行為啊問題嘅行為咧係可以減少，咁照顧者嘅壓力咧又相對嚟講又真係可以減喎，咁令到照顧者壓力都相對嚟減低咗嘅話咧，咁所以香薰治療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輔助治療嘅。咁但係我哋有時喺中心都希望有一啲歡快愉悅嘅感覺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攞我哋嘅送餐機械人 Bella， 咁我就會擺個香薰機喺上邊咧，咁就叫阿 Bella 行勻我哋嘅全場咧，咁就去釋放一啲好開心嘅香味啦，咁令到成間中心一來香啦，二嚟老人家嗰個活躍嘅程度咧就會開心啦。咁當然啦，我哋可能喺唔同嘅場合就會有一啲唔同嘅味道嘅，咁例如可能係一啲靜觀訓練啊，或者係一啲我哋音叉訓練啊，咁咧我哋就會擺一啲 relax 啲嘅音樂啦，同埋一啲香氣咧，都可以令到我哋嘅參加者咧係可以真係放鬆落嚟咯。多謝 Gloria 嘅分享啦。咁啊頭先 Gloria 講到咧，就係嗰啲生菜咧種咗之後出嚟食啊。咁啊要問下 Michael 你嗰個小賣部啦，你講下呢個或者係即係食呢樣嘢咧，對於院友嚟講，可能喺頭先講咁沉悶嘅一啲嘅即係院舍嘅生活入邊咧，食嘢真係好緊要啊。咁你講下個小賣部俾你講下。好，咁我哋小賣部其實咧一般嚟講就喺一啲士多仔你見到嘅嘢都有嘅，咁譬如我哋有啲飲飲食食啦，啲日常用品啊、洗頭水、護髮素等等啊、廁紙啊等等都有嘅。最初成立個目的咧就主要係兩樣啦，一方面就係服務翻我哋院裏面嘅舍友咧，佢哋唔需要咧即係山長水遠去買一啲日用品。咁因為小欖大家都聽到係比較遠啊偏遠，屯門公路嘅中間。你出荃灣同埋入屯門都差唔多係咁遠嘅嚇，咁特別係我哋嘅院友有啲可能步行唔係好方便啊，甚至乎佢家人年紀都大啦嚇，咁都唔可以期望佢抽太多嘢入嚟。咁我哋主要第一個 primary 咧就係想服務翻院友先嘅嚇，咁其次咧就係個小賣部咧，我哋個訓練咧係提供翻俾我哋院友嚟服務做嗰個服務嘅人士嘅嚇，咁即係我哋有好多訓練生啦嚇。咁佢哋會係喺裏面學做一個店員啦，上課啊、賣貨啊，有時我哋有啲不良於行嘅舍友，佢仲會幫佢攞埋個籃，拎翻佢個位嗰度，咁呢個都係一個服務啦嚇。咁我哋個院舍咧，小賣部都開創咗咧20幾個呢啲咁嘅叫做訓練機會，就俾佢哋咧學唔同嘅嘢嚇，咁收錢都會學嘅嚇。咁而且咧就係成立埋嗰個叫做健康生活嘅委員會，等佢哋裡面咧係傾一傾咧，我哋而家啲貨咧有邊啲夠啊，邊啲唔得啊，邊啲個價錢太貴啊等等嘅嘢，佢哋都俾翻意見㗎嚇。咁我哋健康嘅唔想得假喎嗰啲。係，其實最近都修改咗啦嚇，唔多健康嘅都可以上嚇，因為佢哋要求冇計嚇。咁但係咧，我嘅要求就係唔健康嗰啲要賣貴啲，即係費事到最後咧，我哋院舍都有護士同事多專業團隊咁唔係我哋想點就點。咁我哋譬如健康嘅嘢可能係5蚊啦，冇咁健康嗰啲咧就7蚊你自己諗啦。咁我哋嘅舍友精明嘅，佢會計到嗰隻抵啲喎，咁就買啲健康啲嘅嘢啦嚇。咁呢個都係咧，我哋俾翻佢揸個主意。咁其實我哋服務呢一個小賣部，其實都係服務加訓練兩個用途，咁都係俾佢哋做個主人啦，跟翻新生會本身希望咧以佢哋為主嗰個嘅即係概念嚇。咁呢個係新元素嚟嘅，咁呢個係吞煙啦嚇，唔係吞噬。
嗰個吞嚥友善嘅貨品呢，其實係最近我哋都睇翻呢，好多家屬話佢買唔到合適嘅零食俾佢個院友嚇。咁譬如其實坊間係有嘅，咁但係以我哋一般嘅家人呢，可能佢未必會去嗰啲店啊、中心啊嗰度買嚇。咁佢好似接觸唔到啊，就係最方便佢就去啲超級市場呢，就買啲佢食唔到嘅嘢，譬如啦，吞嚥困難人士。會買啲乾果啊，嚇買啲薯條啊，咁其實呢啲牛肉乾啊等等，其實我哋好多都係呢話你食軟餐嘅、食免治餐嘅，其實嗰啲會令佢續親，甚至乎近塞嘅。咁我哋呢就唔好啦嚇，不如你喺我度買啦嚇。咁我哋以近乎成本價啦就賣出。嗱，呢個我哋講呢，同我哋嘅院友講唔賺錢嘅，真係唔可以賺錢嘅嚇。我相信呢呢度。如果有嗰個供應商都見到啦，點解個價錢咁似佢供應俾我嗰個嘅咧嚇？咁因為咧我哋就係買翻嚟差唔多就係冇啊！我遮咗你個價錢啦。係喎，你想俾人睇㗎？差唔多以院舍價嗰度轉售嚇，即係院舍嘅批發價轉售，就係希望我哋嘅嗰啲家屬咧嚟到依度你買俾佢都唔需要話用好多錢啦。咁啊，希望佢可以人哋有零食，佢亦都有。咁亦都係咧，我相信呢個近來嘅吞嚥友善嘅一個產品嘅科技咧，日新月異啦，越嚟越好食，越嚟越吸引嘅，個外表又好，味道又好。咁我哋嘅院友依家咧，如果佢係吞嚥困難嘅人士咧，佢可以選擇呢啲嘅服務，咁佢可以買，然之後咧就人有我亦有嚇。